由於舊年 H1N1 新型流感全球大流行，美國疾病控制中心今年呼籲6個月大以上嘅人都要接受防疫注射。今日嘅活得更健康專題，梁國書報導。流感季節一般係喺10月到3月，1月份會達到高峰。不過，由於舊年流感全球大流行，令衛生界提高警覺。咁另外咧就係嗰啲嘅我哋叫做廠商啦，就係出產呢啲疫苗嘅廠商咧，其實今年可能已經係提早咗預備呢個功夫啊，咁就預備定如果萬一仲有一啲新嘅病毒發生嘅時候咧，咁佢個廠商咧就有足夠嘅時間出產呢啲嘅疫苗。疫苗廠商今年準備出產1億6千萬劑疫苗，其中有1/5已經送到各個社區，一啲藥房同埋私人醫生已經收到疫苗。所以今年呢，就個新嘅疫苗裏邊呢，就除咗有 H1N1 嗰個疫苗之外咧，就加多2個嘅預防呢個病毒嘅，就係一個叫 Influenza B 型流感嘅同埋一個咧就係 H3N2 呢一個嘅病毒嘅。美國疾病控制中心亦都首次建議所有6個月以上嘅人都接受注射，特別係有慢性疾病嘅細路同埋老人家。8歲以下嘅兒童就需要注射2次。馮麗珍建議佢哋到家庭醫生接受注射，因為醫生有病歷記錄。接受咗疫苗注射，就算將來被新嘅病毒感染，病人嘅病情亦都會大為減輕。感染咗流感嘅徵兆係發燒、流鼻水同埋肌肉疼痛，一般需要5日先至能夠康復。除咗接受防疫注射，預防流感嘅方法仲包括經常洗手、均衡飲食、多飲水同埋充足嘅睡眠。到藥房或者醫生接受注射，費用大概係20蚊。三藩市衛生部門將會喺11月為市民注射，費用係10蚊。市民可以致電311查詢注射嘅時間同埋地點。26台記者梁國書報導。